呢一度咧係暫時係冇事嘅，完全冇咩泊車個位都係冇嘅，冇嗰啲咩標，又冇標啊，乜嘢都唔係，全部係擺喺條街度擺嘅。但係而家咧就唔知道邊啲咩人，啲咩嘅人喺側跟度自己整啲咁嘅死人位置，就做咗個係佢哋嘅私人嘅泊車位，完全係唔掂嘅。呢度係灣仔區啊！